我撞爛個車牌啫，我賠翻俾你啊！傻仔嚟嘅，中意撞就撞，中意賠就賠。啊？咩事？我真係知錯，你俾次機會我，你真係俾機會你啊！夾差人又啊！我啲老油條激唔嬲嘅傻仔。我邊度夠膽激你啊？差人一定大晒啦！呢個年代古惑仔大晒，差人大晒。李 Sir，你俾次機會我啦，我真係會改過自新嘅我。你點改啊？我會捐公益金去保良局領養兒童，去探望嗰啲華南水災啊、地震嘅災民，咁啊拯救貝魯特啊、伊拉克咁樣。最重要嘅咧就係送翻個牌俾你。啱聽啦呢句。啊！喂，叫 Sir。喂，阿龍啊，喂，係你唔好講，你聽我講。而家嗱嗱聲走去做車牌嗰啲咧，做個白底黑字嘅 AM3284嘅車牌，係前邊牌或前排啊，係你唔好講咁多啦，你收嗲啦，其他嘢我自會定奪，你聽我講照做先好唔好啊？係，跟住做完之後咧，攞嚟咧尖沙咀差館CID 房嚇，你記得得啦，唔好講啦，做咗先啦嚇，唔係咁啦，唉。